我都唔知佢嗰張信用卡想點啊！等下啦你，但係嚟緊我會有一張密碼會寄去你度㗎。咁樣。因為我喺嗰邊申請咗張，佢要有一個密碼咯。但係冇晒嘅。OK 啦，今日開始個地下就有啲即係嗰啲濕咗霜咯，即係凍得滯濕咁樣，靚靚地咁樣咯。哇！真係線咯，真係圓啲啊，要靚。係我都驚，佢已經一出門口已經有線線地啦，佢嗰對鞋。哇！應該就未開啊嗰對。咁我咁咩㗎嘛？個地下咁淺㗎嘛。真係剪鳩我。唯有睇下聽日咯，聽日就真係要抄翻出嚟啦嗰對。係啊，因為我着咗對口，上一次買嗰對口嘛，跟住就着緊我嗰對。我諗住應該 OK 啦，前日 OK 啊嘛，諗住今日個地下就即係開始結霜濕咧，跟住有啲令即係有啲冰喺上面咁樣咯。結霜咯，但係又唔係好凍嘅喎。係啊。都係1度嘅喎。晏晝出嚟仲有5、6度添。今日去，唔係我嗰邊未咁凍，因為頭先咧我哋去匯豐咧嗰個係香港人嘅，我哋特登咧去翻 Chinatown 咧嗰間匯豐，因為多數應該喺得嗰度前咧就貨你係有即係亞洲人，嗰啲去揾翻啲亞洲嘅員工喺嗰邊。咁啱啱 serve 我哋嗰個咧就真係香港人嚟嘅，咁咪喺度講咯。係啊，咁有啊，但係佢話冇可能咩咯，到時你睇下叫屋企人寄翻過嚟呢邊啦。咁我話嚇咁貴，我心諗你俾我望完之後，你幫我收埋去，我開咗個門就算啦。唔係啊。買我可以碌㗎，我喺 Apple Pay 嗰度搞啫嘛，到時 set 翻啲嘢就得㗎啦。但係我會嚟緊，我就會有一張密碼就要寄去你度，因為我哋冇英國冇地址啊嘛，收唔到信啊。所以就會寄去你度咯。你到時影俾我睇，就我撳翻密碼搞。張卡咧佢就話幫我哋，即係始終即係大家香港人就用溝通啲，就佢咧就話會寄翻去佢呢間嘅分行度攞。但係咧個密碼就冇辦法啦，因為唔可以喺呢間分行，即係驚啊！所以咧，佢都係要寄翻去屋企。係咯。有啊。佢話你自己揾啦，慢慢揾啦。咁你仲有一段時間，咁你可以慢慢感受下邊度咯。佢嗰度咧近南部啊。佢話落咗去嗰邊，我唔知。即係應該另外一個機場，南邊啲嘅機場。應該就遠啲咯，因為佢為咗小朋友過嚟嘅。佢話咗佢都係嚟咗3年啫嘛，就真係唔知啦。但係你話喺Chinatown泊車都幾麻煩，我唔知佢啊。Excuse me, can you make a photo of us? Sure. Ella, komm, wir machen ein Foto. Thanks. But with the building, okay? Okay. Let's try.
Okay, focus. You good? You good? The whole thing. Okay, 1, 2, 3. 1, 2, 3. Okay, let's check. Alright. If you don't okay with that, I can bring another one. It's a nice fish room. Yeah. It's okay. Thank you. Do you guys also want to picture? No. Thank you very much. Thank you. Bye. Ciao, ciao.嗱，而家夜晚黑又唔同咯。嗯，呢個咩嚟㗎？唔知喎，你知咩？我都唔知啊。我更加唔知啊。係啊，識條鐵咩？ Maman, il fait plus que 100 mètres de là. Maman. 呢度兜個圈，望下望下望下，望下個白金漢宮啊啊！白金皇宮冇乜睇。我上水灘唔好嘅啊！屌，你真係。只不過阿女王曾經喺度住過。係，而家有邊個嚟住啊？新嗰個國王叫查理斯 ，King Charles。入得去嘅咩？係咪食嗰啲雪糕嚟啊嘛？唔知啊，可能係真係可以入到去嘅，但係個問題係即係每日有限咯，係啊。我覺得係啊。唔會啦，點會叫你咁戇鳩喺呢度行出嚟啊？如果係咁，員工有側門噶嘛，俾你即係呢啲地方係喺大佬級先有得搞噶嘛。咁佢100年嘅可能係唔知乜。你頭先睇到隻鵝啊，又嚟幾隻鵝啦！冇事啊，打出嚟會死嘢啊！好。咩啊？八角。你唔好搞鳩我，唔好搞鳩笑啦，係咪？ No. You're gonna open? 你搞搞笑啫。嗱，即係好似呢啲位咁樣，佢都會有側門出嚟噶嘛。冇啦，閂。